Hello, welcome back to another video. This will be part 6 of The Apothecary Diaries diamond painting. Alright, I made a lot of progress since last time I made a video, as you can probably see. Today, I will be filling in the letters K, 8, number 8, a few 4s, Q, D. There's some A's, there's some Q's, there's some A's. Oh, I already said A. Oh, I'm going to start doing Mama's face soon. Alrighty, let's get started. Let's open you up. Let's find something to put on top. Sort of like fold it down. Let's see, numbers 4. Where's my number 4s? I got a few F's, probably. No, 4, Q. I have Q. I have 3. I don't have. I have C. I have J. I have D. Oh, I need the D. Q, D. Where is the rest of it? Oh, here. I have K. I have H. Do I need H? A few here and there. A few H. R. A. Where's number 8? There's 12. 7 I have here. 4. Oh, counted 8. Okay. The rest of you will be on the side. I think I got a few 1s here as well. Yeah, I see a few 1s. So, 1s. That's might be a little bit too many at the same time. I will have these on the side and my handy tray. Mainly, I need K, Q, 8. Okay, let's try this. A few K's. A few 8. I also need 4. I also need a few 4s as well. I got some D's. Yes. A few D. I need Q. Q is also an important one. Okay, I'll leave the rest of you on the side. Did I grab an R for a reason? No reason. Why did I grab R? Okay, let's get started with some wax. There we go. Alright. And time for my anime. So let me see if I can adjust this in closer look this time. Okay. 你信一個我差咁低你細路，冇做我海唔係細路喎，你係咪騎馬嚟克里莫尼亞㗎？哦，但係因為我
我隻馬不眠不休咁趕路，所以佢暫時喐唔到喎。如果係佢兩個就唔會有咁嘅問題啦。喂，你兩個，快啲出嚟！我姐姐叫咗啲熊出嚟啊！姐姐，你到底係咩人啊？我係個普通嘅冒險者，而佢哋兩個就係我嘅召喚獸，所以唔會有危險嘅。麻煩晒啦，紅妹。紅急就負責載嗰個細路啦。唔好扭計啦，紅急，我會喺中途俾你同紅換交換載我㗎啦。姐姐，我呢之前完全冇騎過熊㗎。你放心啦，佢哋兩個就算你放開手，甚至你瞓咗覺，都唔會跌咗你落地嘅。雖然講係咁講啫。細路，你快啲望住前面大路啦！好驚啊！係嗰個方向啊！我哋喺度休息下先啦。大約仲有幾遠啊？應該仲有一半左右咯。你係咪冇瞓過覺呢？你話我知點行，咁你咪可以瞓覺咯。我而家可以做到嘅就係用最快時間帶姐姐你去我哋條村度啊。係咁睇嚟，你對我好有期望咁喎。喺工會度好對唔住啊！你可以叫得出呢種召喚獸，肯定係個好犀利嘅冒險者。所以我覺得，就算係黑灰蛇，姐姐你都可以收拾到㗎。佢都變得幾快下㗎喎。只要我可以成功帶到姐姐返去，就算最後我攰到暈低都冇所謂㗎。呢個世界嘅細路都幾堅強㗎喎。既然你都咁樣講啦，咁就要麻煩你啦，紅吉。好啦，嚟緊紅換載佢啦。到咗啦！喂，咁多位，係我啊，阿海啊，我喺克里姆尼亞翻咗嚟啦！咁多位，你驚條蛇聽唔到啊？放心啦，啲村民仲喺度啊，只係冇咩大反應咁啫。爸爸，媽媽，係阿海。你冇事真係好啦，爸爸，其他村民呢？你唔好咁大聲啊！對唔住啊！唔好講其他住，嗰位打扮得咁奇怪嘅人係邊個嚟㗎？唉，果然係好引人注目啊！媽媽佢喺咁嘅環境根本冇可能安心休息，佢病情中，所以我先會擅自咁做。阿海，唔通係？呢位姐姐咧係同我一齊翻嚟嘅冒險者啊！佢係冒險者，着到古靈精怪，佢得唔得㗎？放心啦，工會講過會盡快派高級冒險者過嚟㗎。我都唔知到底呢一條村捱唔捱到佢哋嚟啊！係啦，阿海啊，隔離嘅艾爾文娜同雜貨鋪嘅蒙德都係準備離開嗰陣俾蛇食咗。唔係啩？係啦，紅小姐，你又唔係高級冒險者，咁你嚟呢度做咩呢？我係過嚟呢度收集情報先㗎，如果可以就順便收拾埋佢。收拾？你唔好講笑啦！爸爸，判斷可唔可以收拾嘅人係我，將你知道關於嗰條黑灰蛇嘅嘢話晒俾我知。係咁好啊！佢會喺其他地方走嚟呢條村，四圍破壞，仲會食人。佢仲可以追蹤到巨大嘅聲音，所以村民好難離開到呢條村。
出到條村，只係佢好運咋。即係話沿住爬行嘅痕跡，就去到佢嘅巢穴度咯。得啦，唔該晒，我去調查下。你認真㗎？梗係啦。哦，係咯。如果佢出現，我會負責做有利，你哋搏命走就得㗎。算啦，唔好指意佢啊，冇可能。爸爸，今次冇啦。哦，姐姐，爸爸心情唔好，對唔住啊。大家已經驚到冇晒理智，我冇放喺心度喎。但係作為救命稻草嘅冒險者，竟然係一個打扮成咁嘅女仔，係人見到都冇信心啦。但係姐姐你，好啦，你咁堅強勇敢，一定會平安無事嘅。姐姐。睇嚟呢一度就黑灰蛇嘅巢穴咯喎。好啦，你都係翻入嚟先啦，紅煥。你放心啦。好啦，四圍睇下先。嚟到呢度咋？好啦，呢一度冇地方俾咁大隻嘢匿埋㗎喎。喺冇其他線索嘅情況之下，我唯有咁樣做咯。喺呢度揾到你啦！好大啊！呢條黑灰蛇咁大，唔怪得啲村民唔敢逃走啦。雖然你應該都有你自己嘅理由，但係對唔住啦，我要收拾你。冇效添，既然用火焰唔得，咁用呢樣啦。唉，好彩紅紅裝備咋。Okay, let's put the D away and bring out a few 4. 係咁好啦。哎呀，連呢一樣都冇效喎。係啦，力量同速度都好難搞啊。不過最麻煩嘅都係佢啲蛇皮，唔止係出擊，就連魔法都俾佢彈開。如果用絕招嘅話，應該可以突破到嗰啲蛇皮。但係可以嘅話，我想帶啲素材翻去。呢個時候就要用最普通嘅方法，正面唔得嘅話，咁我就攻擊側面啦。Uh-oh. 呢種應該係野性大陸靈感，係咁我就用呢一招啦，接招啦！得咗，擘大個口啦！話你知啦，我嘅魔法喺明確畫出紅紅嘅形象嗰陣，威力係可以加倍㗎，係嘛？紅紅魔法，炎之紅What kind of weird magic is this? 終於收拾到啦！哦，
灰蛇真係因為小姐你打低㗎。咪就係你睇到嘅咁咯。真係好多謝你啊！爸爸，冒險者大人幫你哋報咗仇啦！我哋條村得救啦！咁多位，呢個係小型嘅感謝宴，好好享受下啦！係紅紅啊！係咪紅紅你收拾咗嗰條好大嘅蛇啊？我呢隻紅紅一啲都唔恐怖嘅。小姐真係好對唔住，仲有好多謝你，係你救翻我哋呢條村㗎。冇嘢喎，冇人信我呢種紅紅妹妹可以收拾嗰條黑灰蛇，係好正常嘅啫。我條命係小姐你救翻嚟㗎，如果有咩事係我做得到嘅，即管吩咐我啦。好啊，係咁，到時就要麻煩你啦。I thought you had a companion. 大家又喊又笑，犧牲咗嘅村民一定會保有仲生存緊嘅村民㗎。所以就算大家係好傷心，喊到停唔到，無論如何都一定要露出笑容啊！如果我可以再早少少嚟到就好啦。姐姐係冇做錯㗎，係得你肯應承我呢個細路嘅要求，仲即刻趕過嚟。姐姐你真係好好喎！多謝你啊！好似喺邊度聽過咁嘅。喺克里莫尼亞好難先至揾得到嘅食材，竟然喺呢種地方食得到啊！因為雞蛋好容易整爛，所以好難賣俾第二度㗎。呢條村附近其實住咗好多野生嘅咕咕鳥㗎。嗰啲咕咕鳥係乜嘢鳥類嚟㗎？同普通嘅鳥類唔同，佢哋唔會飛得好高，只可以喺地面築巢，仲會喺朝早嗰陣大叫添。根本就係普通嘅雞。如果你中意佢哋嗰啲蛋，就帶啲翻去啦。真係得！好多謝你啊，姐姐。遲早我都會變成姐姐咁樣，成為好犀利嘅紅紅㗎。以紅紅為目標嘅路好難行嘅。我咁樣。咩叫紅紅啊？知道，姐姐你都係啊！姐姐，再見啦！我返嚟啦，優樂小姐。你終於翻嚟啦！係啊，你要去邊度啊？工會會長係咁嘅，因為始終都聯絡唔到啲高級冒險者，所以搞到身為工會會長嘅我要親自去一次，咁唔好意思啊！啲情報。嗰條黑灰蛇我已經收拾咗啦。喂，你唔好攞呢啲嘢嚟講先好喎。因為我有紅紅嘅祝福㗎嘛。至於證據方面，等陣，唔好喺度攞出嚟啊！工會會嬲㗎。咁又係喎，你明明話係去收集情報㗎喎。都係放棄啦！呢個人做啲咩我都唔會覺得驚訝嘅。不愧係血色惡熊啊，連黑灰蛇都唔放在眼內。你不愧係大波拉人先生嘅勁敵啊！好啦，我總算係完成咗一個委託啦。好啦，我可以順利過關啦。休息一陣間啦。買啊買啊買！好嘢，啲
錢又不斷增加緊啊！爺爺有啲咩事啊？我好好啊。學校？我講過好多次，完全冇必要返去啊。爹哋同媽咪啊，咁佢哋話想去旅行啊嘛，我咪塞咗筆錢俾佢哋咯。而家應該唔知喺邊度玩緊啊。吓？即係話要我去你嗰度玩啊？唔去嘅話就唔做我間屋嘅保證人？咁㗎，想唔過都唔得啦。唔講啦。唉，真係麻煩啊！我要保持心情開朗，都係繼續打機啦。而家呢一度就係我生活緊嘅世界。咪係咩？Right, I think it was because of the giant snake that I stopped watching that show. Oh my goodness, freaking out with this. My foot. Right, it should be the next episode. 可以用現實嘅感覺去享受奇幻世界。由開發到而家已經過咗1年，而家我係一個好犀利嘅遊戲廢人。好歡迎你返嚟啊，優奈小姐！今日經營團隊會送啲禮物俾你。有禮物啊？係啊，呢個係遊戲總共時數超過一定時間嘅玩家先可以享受嘅特別服務。請你喺度揀一箱中意嘅嘢啊！哇！揀我中意嘅嘢，但我都唔知入面有乜嘢。我揀呢箱咯。嚇！防禦速度及體力，賦予強力嘅物理同魔法抗性，恢復 HP、MP。到底係套乜嘢嘅裝備嚟㗎？對於封印級嘅我嚟講，雖然等於開外掛，但好收家咯，都係暫時封印住先啦。嚟到最後，仲有一個調查要做㗎，請一定要協助我哋完成啊！好，我想快啲打機啊，唔該快啲啊！請問 World Fantasy Online 係咪比現實更加有趣啊？的確係比較有趣嘅，現實生活真係好煩啊！喺現實世界有冇你重要嘅人啊？我從來都冇諗過咁樣嘅嘢喎。喺現實世界有冇你重要嘅嘢啊？重要嘅嘢啊，一定係錢啦。信唔信有神嘅存在啊？講到信神，我會信自己多啲咯。有啲乜嘢事我都係自己撐住嘅。嚟到最後一題，你覺得呢套紅紅裝備可唔可愛啊？我覺得都幾可愛嘅。好多謝你嘅協助，而家開始，請你好好享受全新嘅世界。全新嘅世界係指咩啊？
Why did I go back to the other episode? Let me go to the next one. 我從來都冇撐住嘅。嚟到最後一題，你覺得呢個雖然等於開外掛，但好收低咯，都係暫時封印住。界有冇你重要嘅人啊？我從來都冇啲乜嘢事，我都係自己撐住嘅。去森林。Okay, there we go. 去森林，但係我冇印象嚟過喎，唔通係新地圖？嚇？幾想我着呢套裝備啊！唉，總之都係換咗啲裝備先啦。咁嘅，點解我操作唔到嘅？我用咗年幾時間令個角色變成封頂級，竟然變翻Level 1！一定係資金出錯，要快啲登出啊！竟然冇真咁，唔係嘛？唔止唔可以登出，仲要冇得 DM 官方投訴。DM 係咪官方刪嚟㗎啦？但係開唔到喎。喺呢度？神明大人，妖來，恭喜你呀！拍手！我已經將你轉移咗去我負責管理嘅異世界嗰度啦。紅紅裝備係送俾你嘅禮物，希望你好好享受呢個異世界，盡情去做你中意嘅嘢啦。呢一個係新嘅活動嚟㗎。係野狼，偏偏喺呢個時候。雖然呢一隻只係初學者嘅魔物，但係我得Level 1，連武器都冇啊！等陣啊！都同你講咗等陣啦！啊！一 hit 啫喎，唔通呢支就係勇者的原木棒？梗係冇可能啦！唔通係靠紅紅裝備？啊！冇消息嘅，救命啊！揾到啦，係 NPC，定抑或係媽媽？哇！明明只係隨手掟出去啫喎。冇事啊嘛。我冇事啊，多謝你啊。點解個反應咁嘅？你會唔會食咗我㗎？梗係唔會啦。但係你係紅小姐喎。呢件衫啊。咁樣有冇好啲啊？而家講到嘢未啊？講嘢得㗎。我叫做優奈啊，咁你？我叫菲娜，你頭先救咗我，真係好多謝你啊！你話你係走嚟呢度採藥嘅？係啊，因為我媽媽病咗啊，不過最主要係我冇錢買藥啊！做咩咁樣望住我啊？冇嘢啊，你可唔可以帶我去鎮度啊？其實我係蕩失咗路啊！好啊！喺鎮入面應該有其他嘅玩家喺度㗎。咁嘅，優奈小姐，你打算點樣處理呢一隻野狼啊？我冇打算處理隻狼喎。唔係啊嘛，咁浪費。處理佢嘅話，可以將佢啲毛啦、肉啦，仲有啲魔石賣俾人㗎。處理佢，似乎係個唔經過處理就攞唔到素材嘅系統喎。到底係幾時更新咗10裝㗎？咁樣嘅，升咗 level？好似仲增加咗新嘅技能喎。係咪紅紅二次元霜咧？睇下先，喺白紅手套個嘴入面嘅係時間暫停嘅2次元，
該晒啊，咁我收咗佢啦。呢個係咪道具袋嚟㗎？係啊，類似道具袋嘅嘢啦。呢度就係克里莫尼亞啦。我完全冇印象嚟過喎。小姐，你點解打扮成咁嘅？你唔好理啦。哦，但係如果你冇身份證嘅話，就一定要交1個銀幣先至可以入城嘅喎。要俾1個銀幣啊？我已經供邀落你用現實世界嘅錢兌換咗銀幣啦，所以你喺呢個世界有錢用㗎啦。心心，有冇搞錯啊？不問自取。It's not cute. 呢度就係冒險者公會啊？係啊。你咪飛拿同啊！午安啊，根之大叔，呢位係優娜小姐。哦，係啊，唔好意思啊，飛拿，今日你想做嘅工作咧？係啊，今日上工會收購素材啊，就係呢一啲啦。飛拿，全部都係你處理㗎？係啊，我頭先喺森林採藥嗰陣遇到野狼啊，係優娜小姐救咗我。你又自己一個偷偷地走去森林啊？唔係講咗由我負責去採藥嘅咩？如果發生咩事咁點算啊？好對唔住啊。紅紅小姐，真係好多謝你救出飛拿。我都係咁啱蕩失路，大家互相幫助啫。好啦，呢啲係收購野狼嘅錢。多謝你啊。咁嘅話，你嘅飛拿，我哋平分咯。Where did I put my pen? 唔得㗎，我唔可以收㗎。隻貓咪係優娜小姐你收拾㗎嘛。但係你幫手處理㗎嘛。仲有啊，你有錢買藥就唔使去採藥咁辛苦啦。只不過，但係呢度太多啦。係咁，我請你做導遊啦，加埋導遊費嘅話，應該差唔多啦。咁嘅話，飛拿，你一於接受呢位紅紅小姐嘅好意啦。咁我收咗佢啦，我一定會介紹得好詳細㗎。同遊戲入面嘅城鎮好似啊，只不過啲居民同埋啲鋪頭我都冇印象見過。唔知咁啊，啲人仲一直望住我，因為優娜小姐嘅打扮真係太特別啦。係喎，我而家係隻紅紅啊！飛拿，你做咩唔食啊？我都係第一次食呢啲嘢㗎咋。係咁我想問，我可唔可以打包拎返屋企啊？我想拎返去俾媽媽同妹妹試下呢啲嘢食啊。冇問題啊，不過呢份飛拿你自己食啦，你屋企人嗰份就當係手信，另外再叫啊。邊好意思啊，要你破費。唔使客氣，唔使客氣。我食到好飽啊！跟住點呢？好可愛啊！第一次有人係咁嘅反應，感覺好新鮮啊！請問仲有冇空房啊？有啊有啊！今日真係好攰啊，都係早啲瞓啦，聽日先繼續啦。唉，睇嚟係時候要覺悟啦。唔係虛擬化身，而係現實嘅我。請好好享受全新嘅世界。都係認命啦，呢度唔係遊戲世界，而係異世界。真係奇怪啦，呢度冇一個人，有玩家或者 NPC 嘅標記。算啦，橫掂我都冇一定要返去原本世界嘅原因同埋目的嘅，就好好咁享受呢個稀有嘅異世界生活啦。如果係咁，
首先就要掌握現況。呢度完全冇人或者魔物嘅反應。呢個係自動標示紅孔地圖同埋紅孔探測技能，瞓醒一覺就增加咗啦。瞓覺真係會令人成長啊！好啦，而家就正式開始啦！真係好恐怖啊！下一招，火球術、水彈術、封印術、逼盾術。就係靠想像就可以使用到魔法，呢一部分同遊戲一樣。如果想像紅孔，就可以進一步提升威力。想像紅孔？咁樣啊？呢招係緊要關頭先再用啦。紅孔，嚟啊！睇下先，無論係魔法或者身體強化，只要除咗紅孔裝備，就完全無法使用。係啦，我出發嗰陣買啲鋼劍。好啦，一、二，睇嚟我應該除唔到呢套紅孔裝。小姐，Bella，尋日真係好多謝你啊！你今日出咗去城外啊？係啊，我有啲嘢要做啊。咁唔通一樂小姐係冒險者嚟㗎？吓？係咁嘅，我見你咁犀利，所以就以為你係冒險者。不過如果係冒險者嘅話，就唔使俾銀幣嗰啲守衛㗎啦。乜冒險者唔使俾銀幣㗎？係啊。只要喺冒險者公會度註冊咗，就可以得到喺各國使用嘅身份證㗎啦。你都識好多嘢喎，都係根之叔叔佢教我㗎。我有時會喺公會嗰邊接啲處理魔物嘅工作嚟做，我喺嗰陣學㗎。原來係咁，你只係個細路女，但係竟然做處理嘅工作，真係好犀利嘅。不過最近冒險者公會嗰邊都冇乜嘢俾我做。冒險者公會？係異世界嘅基本設定啊，話唔定呢個世界好適合我都唔定啊！你睇下佢好可愛啊，紅啊！我尋日咪講過啦，有隻熊嚟咗啊嘛！聽講只要成為冒險者就可以攞到身份證，係咪真㗎？冇錯係啊！你係咪自公會卡啊？係咪要註冊做冒險者啊？冇錯係啊！喂，你着到鬼五馬六咁樣，想學人做冒險者，你都係算罷啦！你呢種人啊，只會拉低冒險者嘅水準嘅啫。大波拉同有黑心人都經歷過。每次都係咁啦。大波拉尼先生，如果你喺公會度搞事嘅話，我一定會報告俾公會會長知㗎。我真係擔心呢一位小妹妹會俾啲魔物食咗落肚啫嘛。妹妹仔，你就乖乖地留喺屋企，喺爸爸嘅庇護下好好生活。如果真係需要展示我嘅實力嘅話，我而家就可以去收拾哥布林。哥布林，哼！就算係低階級嘅魔物，你呢啲妹妹仔都收拾唔到啦。姐姐啊，如果我收拾到呢一隻哥布林，係咪就可以俾我註冊啊？咩啊？你係咪啊？你話邊個係哥布林啊？係啊，原來你係小妖精先啱啊！唔好意思啊，波特個樣真係好難分辨㗎。小妖精。咁都過你啊！你個細路，我要俾你見識下乜嘢係真正嘅冒險者。請你填咗呢份註冊用文件先啦。職業填咩好呢？紅人、熊仔、熊、bear。搞掂，我填好啦。得啦，你個名叫優奈，年齡15歲，職業就係紅熊。好，註冊完成啦。咩話？呢位櫃頭小姐竟然真係俾我填紅紅喎！睇下先，公會卡運用魔法之力將個人情報咁樣。好嘢！完成一個委託就可以累積信用，信用越高就可以承接更加困難嘅委託。你講嗰啲嘢，隻 game 都係咁噶啦。
喺附近森林入面有原本唔應該存在嘅魔物，有人見到有虎狼出沒啊！你話有虎狼？佢算係狼嘅高一級咁啦。你咁犀利，虎狼對你嚟講應該冇難度嘅。係咁，我就接嚟做啦。話時話，到底係老虎定係野狼？可唔可以講清楚啊？你唔好問我啦，我乜都唔知㗎。水紅色。好，任務完成。咁樣做又唔會傷到素材，又唔使見血，簡直就係 perfect 啊！只不過佢叫做虎狼，明明就係老虎。睇嚟係我嘅辨識能力太屎啦！點解森林入面會有人喺度㗎？飛狼！紅印獸！係啦，搞成咁我都做素材啦。對唔住啊，我有事。因為我想賺多少少錢，等我媽媽同妹妹生活得好啲。如果菲娜因為咁樣出事，會有人好傷心㗎。你想唔想同我一齊做嘢？我識得收拾貓物，但係就唔識得處理。菲娜識得處理貓物，但係唔識收拾貓物。所以呢，不如我哋兩個一齊做嘢。你做我嘅拍檔好唔好啊？但係優娜小姐，我哋識咗冇幾耐，點解你對我咁好㗎？你問我到底點解啊？菲娜雖然係好堅強、好勤力，但始終係個細路女，所以佢一定會有犯大錯嘅時候㗎喎。優娜小姐，我哋而家係拍檔嚟㗎啦。請你多多指教，優娜姐姐。係我要你指教就真啦，菲娜。Let's see, I gotta do a few fives. After that, I will finish the recording. 真係好好瞓啊！ I put 4 away. Fina 真係好多謝你啊！但係真係太多啦，佢一個人冇可能今日處理完㗎喎。處理魔物係唔係好麻煩㗎？其中一個原因啦，因為呢啲係優娜姐姐辛辛苦苦收拾翻嚟，我想處理得仔細啲，咪搞到比平時用多咗時間咯。佢真係好乖啊！而且屠宰場係個
校上喺多人嗰陣係要輪流用㗎。原來係咁，對唔住啊，優娜姐姐。你唔使同我道歉噶噃，人多你都控制唔到噶嘛。反而我要多謝你，多謝你咁仔細處理啊。不過呢個屠宰場係紅啊，係紅啊！聽講佢又殲滅咗野狼群，令到屠宰場爆滿啊！唔真係野狼啊！呢度附近嘅野生動物似乎已經瀕臨絕種啦。係食物鏈嘅頂點啊！啲傳聞真係越嚟越誇張啊！優娜小姐，可唔可以傾兩句啊？真係唔好意思啊，想請你喺附近森林收拾魔物嗰陣略為收斂下。點解啊？因為嗰度係新人冒險者嘅收拾魔物嘅地方，如果你再咁樣落去，其他人就會冇晒獵物噶啦。其實我都算係新人嚟噶喎。新人係冇可能收拾到野狼群同虎狼噶。今日做啲咩好咧？我揾到佢啦！就係你啊，令到戴波拉尼先生受傷嘅人。咩啊？邊個？係你啊！就係你啊！追住個紅仔衫鬼馬路嘅你啊！就係你啊！你竟然打傷戴波拉尼先生！大波拉尼？邊個嚟㗎？你前日使用飛起嘅手段打到戴波拉尼先生飛咗出去㗎！你話前日？嗰個好似哥布林嘅冒險者啊？唔係喎，定係似小妖精呢？兩樣都唔似啊！唔准你話戴波拉尼先生係哥布林啊！停手啊，蘭芝！基爾，你唔好阻住我啊！梗係要阻止你啦！我哋嘅隊員太失禮啦！你叫優奈係咪啊？識講，我個名叫魯麗娜，我哋三個係戴波拉尼先生嘅隊友。其實我哋收到收拾哥布林嘅委託啊，結果喺收拾哥布林之前，我就已經收拾咗戴波拉尼哥布林。佢唔係戴波拉尼哥布林啊！其實呢方面都係佢自己攞嚟嘅。魯麗娜，你到底企邊一邊啊？冇錯，你戴波拉尼唔啱。基爾，連你都要企喺呢個其中二個靚仔嗰一邊啊！我冇諗過企喺邊個嗰邊，我只係聽完成件事再做判斷。連戴波拉尼先生嘅工會卡，差啲都俾工會取消埋啦！係戴波拉尼佢自己提出嘅啫嘛。講夠啦，你哋冷靜啲啦。我可以走得未啊？魯麗娜小姐，關於委託嘅事，真係唔好意思啊！如果戴波拉尼唔喺度嘅話，始終係以坦職為中心，靠我同蘭芝真係冇可能守護到魯麗娜。我哋可唔可以取消委託啊？但係咁樣就會當係委託失敗。咁嘅話，咁樣會影響到之後嘅活動嘅。咁可唔可以唔取消委託，而係當我哋任務失敗咗啊？但係呢個係規矩嚟㗎，工會都做唔到任何調整。我都係時候翻去啦。優奈小姐，你哋可以揾優奈小姐幫手㗎嘛？我係可以幫手，但我唔想同大波拉尼有關係咯。好，就咁決定啦。係啦，你真係決定跟埋嚟啊？我一個人去都冇問題㗎喎。但係呢個原本係我哋嘅委託，全部交晒俾你，咁就太唔負責任咯。呢個人點解會同嗰種人組隊㗎？但係真係冇問題，有成50幾隻哥布林喎。即係50幾隻大波拉尼啫，絕對冇問題。唔係大波拉尼，係哥布林啊！成班哥布林好難對付㗎，成班大波拉尼又真係好乞人憎嘅。我就將哥布林同大波拉尼相提並論啦！好啦，而家去收拾哥布林啦，都話就去收拾大波拉尼咯。就係嗰座山啊！動作快嘅應該可以即日來回。咁我哋行快少少啦。嚇！你呢個係咩眼神啊？你打算對我做啲乜嘢啊？你靜靜地就唔好出聲。咦？咁樣？記住攬實啲我啊！叫咗你停啦，仲係要跑，我都係第一次咁驚嘅啫。你瀨濕咗啊？我先冇瀨濕啊！冇就最好啦。我哋出發啦，去收拾嗰啲哥布林。係。
我哋首先要搞掂啲守衛先，唔可以俾佢哋發現我哋嘅行蹤噶。喺地面嘅就只係得呢幾隻。咪住，佢哋唔止得50幾隻喎，係接近100隻。100隻？乜原來佢哋咁大群噶？等陣先啊，你點會知噶？因為我用咗可以知道魔物數量嘅探測魔法啊嘛。有啲咁樣嘅魔法嘅咩？等陣啦！火紅術，紅術，3秒就得。用魔法放火入去，然後封住咗個洞窟啫嘛。咁樣入面嘅哥布林應該就會因為缺氧而窒息。缺氧，然後窒息。跟住我哋就係咁喺呢度慢慢等就得噶啦。真係㗎？但係就需要啲時間咯。呢啲係咪都要處理下㗎？如果係哥布林，只要攞佢哋身體嘅魔勢出嚟，就可以當成係收拾嘅證據。乜你唔知咩？我係個新人嚟嘅嘛。係喎，已經搞掂啦。入面仲有一隻。Alright, I think that's our done.